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Carol。根據香港幼稚園教育課程指引，幼兒應該學習日常生活中或者學校接觸到嘅英文，亦即係話佢哋應該學同佢哋生活有關聯嘅。條片呢就講香港嘅幼稚園教得太深，astronaut、ambulance、quilt、igloo、caterpillar 呢啲字太深，我嘅判斷係 quilt 好具體。如果係小朋友讀幼兒學校，佢哋喺學校瞓覺都會冚被嘅噃，老師仲可以攞嗰啲被做實物教具。caterpillar 小朋友成日都喺公園見到嘅喎，小朋友成日都聽到 ambulance 嘅聲，喺社區嗰度經常見到。igloo 雖然小朋友未見過，但係有圖片可以俾小朋友睇啊。以上我講嘅字都係一啲名詞，有實物或者係圖俾小朋友睇嘅。astronaut 太空人，如果小朋友已經 K2、K3，佢哋都有學火箭 rocket，我哋可以叫小朋友扮太空人坐上火箭，佢哋覺得好好玩㗎喎。嗰條片覺得呢啲字個心嘅着重點係要小朋友記得住呢啲字。喺幼稚園階段，我哋唔需要小朋友記得住每個字㗎，只需要佢哋接觸過。咩叫做真係深？嗰條片裏邊都有舉咗一啲例子 veering fence、Zenny zebra。veering 係一個好抽象嘅字，好急咁樣轉彎。我哋點解釋俾小朋友知呢？曾經我喺實習嘅時候見過，有學校要小朋友默 interesting，呢個都係一個好抽象嘅字。仲有啊，默書係違反幼兒發展嘅。咁我最後問大家，你覺得 escalator 深唔深啊？我就覺得喺生活中，小朋友佢哋成日都會搭扶手電梯嘅噃。當爸爸媽媽你哋同小朋友搭呢個扶手電梯嘅時候，邊行邊講，We are taking the escalator。我哋唔好逼佢一定要記得住，而且我哋要尊重每個小朋友都有差異嘅，佢哋嘅天賦係唔一樣嘅。有啲小朋友佢哋嘅語言天分係高啲嘅，好快就記得；有啲小朋友係記極都記唔到噶。好有趣嘅一樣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。如果你有 SEN 嘅小朋友，你會發覺佢哋好容易記得啲英文，去睇 YouTube 都可以睇得識噶。當然，我唔鼓勵大家俾佢睇太多 YouTube。大家記住喺幼稚園階段呢，我哋要培養小朋友對英文嘅興趣，唔好俾小朋友壓力，唔好逼佢要默到嗰啲字，要尊重佢哋嘅發展。當然，如果你嘅小朋友係有語言天分嘅，你可以教多啲。下次我哋再傾，拜拜。